各位網友，嗱呢條片嘅起源呢，就我真係 X 度睇到呢個 Donald Trump 發表，佢就痛斥呢個話呢嗰啲最高法院呢係受到嗰啲 radical 嘅極左派嗰啲 losers 嘅玩弄嚇，就係制止咗佢嗰個快速 deportation 法、快速遞解法，呢個就係。佢話咧，而家咧嗰啲極左派啲 loser 啦，咁呢個即係咁樣講法係好分裂個社會嘅。其實就因為呢個點都包括咗30-40% 嘅美國人喺呢一派㗎啦嚇。佢哋咧就冇人支持佢哋嘅，個公共咧全部都係欺佢哋嘅。而家咧佢哋就靠威嚇呢個最高法院啊，就得呢一招嘅啫。我哋唔可以俾佢做啲咁嘅嘢嘅嚇。咁我就講呢一個爭議，幾樣憲法上嘅爭議，我真係再想講清楚個 issue 俾大家聽。我見到呢就係好多 mega 派呢繼續呢喺度痛罵最高法院嘅法官啊，呢個咁大鑊嘅一回事，呢個就係嚇。咁呢就話呢就係要拉咗佢哋就啱㗎啦，即係咁，甚至有啲講到。咁當然唔係所有 mega 派都咁癲嘅嗱。個 issue 係點呢？我首先就呢件事講個 issue 俾你聽先。Donald Trump 呢，我又睇翻佢喺個零兩個禮拜之前呢，佢就整一個快速 deportation 法出嚟。佢引嗰個呢就境外敵人法啊。呢個境外敵人法呢，其實以前呢係打仗先至會用啊。佢而家引個境外敵人法，咁呢就話美國受到呢啲非法移民、呢啲幫派嘅入侵啦。咁咧就要快速地將呢啲人咧就係 deport， 就係咧一拉到24小時，俾24小時就可以將佢哋趕走啊！咁咧呢一個就係其實咧就最高法院入邊咧，大家知道啦，就係6個保守派法官啊，6個3個自由派法官，嗰6個入邊咧有4個 turn against 佢，係7-2。咁尤其是嗰啲人最憎兩個，呢兩個咧就 Donald Trump appoint 嘅，尤其是個女大法官係 Amy Bennett， 佢哋就好嬌憎佢嘅。呢兩個咧就 vote with the majority， 就話咧24小時咧係不足以使用人身保護令 habeas corpus。大家知道人身保護令，我都話中國法例唔使好多條，我淨係需要一條啫。就係如果你話中國有法治，就叫 habeas corpus， 最重要嗰條，就係任何人唔可以無故被囚禁。呢個就係如果警察拉咗你嚇，唔俾你保釋外出咧，你就立即向法庭申請 habeas corpus。呢個咧就你就要放你出嚟㗎啦。佢一係就去告你，咁係唔係扣留你咧，就由法庭決定。所以咧香港咧就係扣留咗人咧24小時一定要放翻出嚟，就係咁解。嗱呢個 habeas corpus act 咧，犀利咯，就係大憲章嗰度寫，呢個就係所有法治嘅基礎。因為驚國王亂 Q 咁拉人，呢個咧就叫人身保護令，係拉丁文嚟㗎呢個。咁嗱，佢嗰個 argument 就係咁，你有權呢個 deport 嗰啲呢個非法移民啦。但係咧，嗰個人係唔係非法移民嚟㗎？係唔係非法移民？同埋佢係唔係有難民嘅 status？ 佢應該保護佢翻去，可能冇命啊！呢啲咁嘅嘢咧，你都應該要走過一個程序，你起碼有時間俾人引用 Habeas Corpus Act 人身保護令，俾法庭審查過，然後先至趕佢扯。就 mega 派咧就話呢啲咧係非法移民嚟嘅，佢哋非法入境犯咗法。所以咧，首先入境非法入境唔係犯咗法，係犯咗例，嗰個係兩件事嚟嘅，唔係一個 criminal act 嚟嘅。咁樣咧就係呢一個佢哋唔受正當 procedure 嘅保護嘅，咁真係好對唔住，好對唔住。我一定要維護法治精神。呢一個 Jefferson 寫呢個憲法開頭第一句就係所有人，呢個唔需要證實嘅嘢，不問而知嘅嘢。就所有人都有生而有之嘅權利，係所有人，唔係美國公民有權利，係只要係人
就有權利。你知唔知啊？呢個就係我講嘅 John Locke 嘅 non-alienable right， 任何人都有呢個權利。而憲法第5修正案係規定呢個 proper procedure， 任何人都有個程序。嗱，即係你拉個人咧，我講俾你聽，你拉個人咧，你拉佢手法係唔合法嘅。舉個例，你冇拘捕令，佢又冇值得懷疑嘅，你拉咗佢，結果證明咗佢有罪咧，法官要放咗佢嘅，因為你呢樣嘢係不合法嘅，因為你嘅程序不合法，就變咗你個拘捕就不合法。咁呢個第5修正案咧係特別講清楚，只要喺美國憲法管轄嘅地區嘅所有人，無論佢係合法定係非法居民，係適用於呢個係適用於所有人都係有呢個程序正義嘅，呢個就係嚇。咁而憲法咧就係第1條第9款就話明咧，你唔可以停咗人身保護令，除咗打仗或者極端嘅社會動盪嘅情況之下。呢個寫喺原本嘅憲法就第1條第9款。然後憲法第3條咧就話明，法官係可以制止行政當局做一啲違反憲法嘅嘢。嗱，個基礎咧就係咁樣，呢個就係嚇。好啦，咁呢個移民法例啊，係國會可以參定嘅。但係嗱，我舉個例俾大家聽，點解嗰啲非法移民係有人權嘅？你可唔可以話俾我聽，呢個 proper procedure 係人權嘅一部分？非法移民可唔可以冇人權啊？咩叫冇人權？你知唔知咩叫冇人權啊？即係如果有個嘢你話佢係非法移民，咁你掹槍打死咗佢，咁唔使拉你嘅，係咪？因為佢冇人權啊嘛，係咪？你可以亂棍打死佢啊！我又問你，好多中國人嚇係呢個走線入去美國嗰啲非法移民啦，咁有條友，譬如有個嘢同你個樣好似嘅，你去街你乜嘢 identity 都唔使理你，拉 Q 咗你話你係個非法移民，將你 deport 咗得唔得？都冇時間俾你請律師24小時，你知唔知啊？你梗話你唔係㗎，嗰個嘢話你係，有人報告話你係中國3K 黨嘅人，咁樣就將你 deport 咗去薩爾瓦多，韞咗個黑監獄度，唔知韞到何年何月，等於終身監禁，咁樣得唔得啊？呢個就係嗱，而家呢個就係咧，佢哋覺得哇，你哋咁離譜嘅，即係都唔保護呢一個嗰啲合法嘅居民，呢啲咁啊冚唪唥都係強姦犯啊，呢啲咁人啊，應該將佢呢個驅逐出境啊。係啊，冇人話唔應該將佢驅逐出境啊，但你起碼要證實佢係先，你知唔知？呢個真係不停搞錯啊嘛！事實上證明係，我都話俾你聽，喺美國呢度 judicial system 入邊，1990幾年，自從有咗 DNA 測試之後，係推翻咗數以百計嘅冤獄，就以前係覺得證據確鑿嘅嘢，點解我哋要有呢個正確嘅程序？我舉個例，我舉個簡單嘅例子你就明。如果一個嘢揸車冇左搖右擺，嗱，你有個 checkpoint 喺度，就所有人都要檢查，因為呢度經常有非法揸車。如果咪有個警察無端端截停架車然後呢，佢架車唔係有個酒醉嗰個，好似酒醉咁樣，即係揸得唔穩定。你係一正常行駛嘅車，你冇權截停佢，睇下佢係咪有飲酒？點解啊？點解？如果個法律唔禁止啲差人咁做，係咪可以有條友好乞人憎嘅，得罪咗個差人，成個差館人見親佢就去佢揸車就去 harass 佢啊？係咪啊？呢個就係嗰個問題啊嘛。然後你咧就詐低話佢呢個驗佢酒精，然後咧就搜晒佢成架車，然後咧就揾下佢有冇毒品，其實就轉咗揾佢有冇毒品，有冇武器，有冇犯罪證據，咁樣得唔得啊？係唔得嘅。如果你冇一個合法嘅理由去懷疑一條友，就算你夾硬去搜佢架車，
你然後喺佢個車尾箱度發現有條屍，你都要放咗佢嘅。嗱，除非你截停佢要有個合法理由，見到有血跡咁就得啦，喺公開嘅地方你就可以搜。如果唔係咧，就無端端咧就有無數嘅人就因為得罪咗差人，就可以不停受差人嘅干擾。大家明唔明白點解呢個法律要有個正確程序？因為佢係保護咗我哋每一個人嘅。咁你仲有咧呢個另外重大嘅幾個重大嘅 constitutional 嘅 argument 啦。一個就係呢個係1968年判得好清楚嘅嘢，國會通過咗一個支出，個支出咧係當時嘅總統簽咗，所以咧佢係兩重嘅權威嚟嘅。呢一個係參眾兩院同埋總統。而下一任總統咧係冇權 hold 住呢個支出。如果係咁咧，即係個國會同埋總統嘅權力就俾一個總統否決咗，而控制支出係主要係國會嘅職責。所以咧，你係唔能夠停晒嗰啲美國之音啊，即係呢個芝麻街啊嗰啲，係唔呢個係國會撥咗款嘅嘢，你總統係冇權係去 hold 住呢啲錢嘅。即係 USAID 嗰啲撥款，嗰啲話呢個 Bill Gates 話就係做到好多無辜嘅細路仔嘅死亡嘅。咁你仲有啦，就呢個明明係憲法第14修正案，就係所有喺美國出生嘅人都係美國公民，你咧就唔能夠美國公民咧係唔能夠被 deport 出去嘅。你首先咧就要話佢入籍嗰陣時係講假嘢，所以咧佢嗰個入籍美國嗰樣嘢咧係唔合法嘅。然後咧你取消咗佢個國籍，然後先至可以講得出。而出生喺美國嘅人咧係不能被趕出去嘅，因為呢樣嘢係冇得假嘅。呢樣嘢如果一證實都係真，而家就有啲人被 deport 咗出去喎。嗱，我再問下大家，如果引呢一個國外敵人法啊，如果有日啊中國同埋美國發生好嚴重衝突嗰刻，係唔係可以好似第2次世界大戰扣留中國人咁，扣留日本人咁，將所有中國人捉晒去集中營，直至到同中國嘅衝突解決？即係咧，嗰啲人咧就係而家我睇見有啲人咧，即係我唔係話一啲嘢可唔可以做，而係話有啲嘢就算係做，你都係要喺尊重人權同埋法律嘅情況之下去做嗰樣嘢。無論你係左翼或者右翼，都係 under 一樣嘢。嗰樣嘢就係呢一個近代文明嘅基石，就係人權同埋科學精神。呢兩樣嘢係你無論點樣都要遵守嘅。呢個就係好啦。嗱，我提一提大家啊，我哋嗰隻犀利嘅 Q10啊，而家我整個特價俾大家咧，就抵到從來冇試咁低，係停咗4個月嘅喎。而家504蚊個折頭係，你估有幾多粒咧？240粒。你試下一日食一粒先，係好抵，即係2個幾一粒，一日可以食一粒定2粒。食完之後咧，係我啲網友 send 俾我㗎，話佢充滿咗活力。係我家姐80歲都係跳舞跳多咗2個鐘頭，一食 Q10，所以佢一聽見 Q10嗰時斷咗4個月，佢就好緊張啊，又入定晒貨嘅。但係而家我哋斷咗4個月，而家又翻嚟啦嚇。咁就仲有咧，仲有嗰隻護肝素咧，就係減價減到98蚊，到月底為止嘅啫。OK。呢個 MMN 咧，本來到4月底，嗱，我哋呢次咧就決定遵眾要求做到5月底，6640蚊3盒，一粒成分 MMN 係400 mg， 有 TMG 同白藜蘆醇。NMN 咧可以幫助修復受損嘅 DNA， 減慢身體嘅衰老程度，保護心血功能。白藜蘆醇咧通常係存喺水果皮嘅，係莓類同開心果，抗氧化、抗發炎、抗癌。TMG 嘅益處咧，可以控制血壓，可以緩解炎症，加強肌肉力量。
服用 TMG 空腹血糖呢就有所下降，同埋肝組織脂肪堆積、肝組織增厚或者結疤呢明顯減少，仲可以管理體重添。NMN、白藜蘆醇同 TMG 證明對健康抗老極大作用。而且仲有一樣嘢，街度絕對冇嘅，係大廠做 From Bio 做，你絕對唔需要懷疑。呢個韓國數得起嘅大廠，呢個韓國數得起嘅大廠。5月1號到31號，網上及門市同步優惠